線索，誰刪剪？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，收斂極盡人前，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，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的他，越走近越偏差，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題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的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來源中間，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你嘅性格係每做一樣嘢，每行一步都特別小心，唔好將輸贏睇得咁重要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個世界冇永遠嘅長勝將軍嘅。但我肯定冇一個人中意輸，你會咩？係咩人要落毒啊？死因好快會知道。你話死者以死嚟針對天眼少女，對象可能係光明居士。咁點解天眼少女咁聽光明居士話？佢傻㗎嘛！佢哋一定要完成整套動作，至會覺得舒服，先至會停低落嚟。好可能有自閉症。嚇！仲有咩人想佢死？走啊！走啊！警察，放低把刀！走啊！放低把刀！佢仲未死。喂 ，Ada，Lady， 天眼少女喺基樂病房。而家光明居士咩情況？佢重傷昏迷，大量出血，而家仲喺入邊搶救緊。咁而家證實到係天眼少女斬傷光明居士未？未啊！我同阿 Win 去到嘅時候，只係見到居士受傷瞓咗喺地下度，而天眼少女咧就攞住把刀，所以 call 你嚟幫佢做活體取證，睇可唔可以攞到啲咩線索。其實天眼少女手臂只係受咗皮外傷，但係最大問題就係佢情緒好激動，好似受咗好大驚嚇咁。咩林？多謝送。咩環境啊？天眼少女情緒仲好激動，卡洛你喺裏面安撫緊佢，未同佢落到口供。喂，而家唔好刺激佢啊！我跟蹤過天眼少女一次，我發現佢行為表現似係有自閉症。自閉症？嗰次我發現佢有好多刻板而重複性嘅動作，再仔細睇咧，佢嘅眼神咧從來唔同人接觸，亦都冇情感交流。平時淨係中意用耳筒塞住對耳，只係好抗拒外在嘅聲音，將自己收埋。嗱，再加上我有咁劇烈嘅情緒反應，對陌生人同陌生環境都好似好抗拒咁，的確係似有自閉症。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得到？我提議院方揾精神科醫生幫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不單止攞唔到料，而且對佢都會有好大嘅傷害。咪林，醫生話光明居士咧，暫時冇生命危險，不過仲係昏迷。即係又係攞唔到料。佢把口答唔到你啫，佢身體可以啊嘛。我幫你問下個主診醫生，睇下而家嘅情況適唔適合俾我做活體取證。唔該晒。咪林，我攞佢兩個啲衫褲鞋襪拎去法證。Thank you。
呢個神棍咧幾識扮嘢㗎，喺屋企種咁多富貴竹，表面上嘅芙蓉風雅，實質係下流賤格。我唔知道乜嘢叫做風雅，但我知道竹樹係一種好霸道嘅植物啊。咩霸道啊？竹樹嘅特性咧就係搶走晒四周圍泥土嘅養分，令到周邊嗰啲植物咧就冇晒營養，生長唔到嘅。所以佢哋出現唔單止一兩棵咁少啊，通常都係成片竹林咁多㗎。咁仲唔係叫做霸道啊？你哋中國人啊，成日都話竹係君子啊，錯晒。咩叫你哋啲中國人啊？你也是黑眼睛黃皮膚的。喂，冇扮鬼妹啦！嗱，我係知道你修讀過 botany， 熟悉植物特性，但係你哋應該咧了解下我哋中國人嘅文化。中國人點解咁讚賞竹咧？係因為竹勁中空，代表虛心謙虛，同埋咧竹係有節嘅，即係代表有氣節。所以中國人啊叫竹做君子。嗱，袋先落你袋啦。唔該晒。啊，兩個咁好傾嘅，應該好多發現啦嗬。聽日夠晒料交俾人㗎啦。呢一塊喺案發現場揾到嘅碎片，原本係屬於擺放生果供奉用嘅瓷碟。喺瓷碟上面嘅血跡係黃嘉敏，即係天眼少女嘅血。嗱，黃嘉敏手臂上面嘅傷痕咧，證實咗咧係俾鋒利嘅器具所割傷嘅。傷痕嘅大小長度咧，同瓷碟碎片咧嘅形狀吻合，所以我哋推斷當其時黃嘉敏咧係俾人推落地下，然之後手臂咧係俾擺喺地上邊嘅瓷碟碎片咧所割傷。嗱，至於重傷嘅陸振光咧，我哋喺佢身上邊咧發現總共有6處嘅刀傷。嗱，其中喺手臂上邊嘅咧都係啲防禦性嘅傷痕，右手3刀，左手2刀。嗱，最嚴重嘅傷口咧，長度亦超過8寸長添。嗱，相信當其時咧，佢係受到突然嘅襲擊，本能反應咧用咗雙手去擋刀嘅。而令陸振光大量失血嘅咧，就係喺右後肩呢一刀啦。傷及咗頸部嘅動脈。根據傷口嘅深淺同埋角度嘅推斷咧，呢一刀咧應該係由上至下，以大概50度嘅角度咧劈落去嘅。陸振光嘅身高咧係5尺8寸高，所以咧以角度同埋力度嘅計算推斷咧，襲擊佢呢個人咧應該高過陸振光，身高大概係5尺10寸高度。但係黃嘉敏只係得5尺3寸嘅啫喎，所以持刀襲擊陸振光嘅可能係第三者。唔係可能，係一定有第三者。根據 Dr. 鐘嘅報告，我哋推斷喺案發現場一幅牆上面嘅血漬痕跡，係陸振光右肩中刀嘅時候，因為傷及頸部動脈而大量出血，血噴到牆上而造成嘅。喺牆上邊血漬範圍嘅中間位置係明顯有缺失。我哋做咗血漬形態分析，喺黃嘉敏件衫上面嘅血漬，啱啱就係牆上面缺失嘅部分。我哋而家睇到嘅係案發現場嘅模擬動畫片段。我哋推斷兇徒攞刀劈向陸振光嘅時候，黃嘉敏應該啱啱企喺牆嘅前面。當血噴向牆嘅時候，黃嘉敏嘅身體擋咗部分嘅血，所以我可以好肯定，傷陸振光嘅係第三者，而呢個人就係兇手。而喺現場，我哋亦都發現一個原本裝住富貴竹嘅蘭花樽，而喺花樽嘅碎片上面，亦都發現黃嘉敏嘅指紋，推斷當時黃嘉敏係攞住個花樽掟向兇手。點解你哋認為黃嘉敏係攞住個花樽掟向兇手，而唔係掟向陸振光？佢亦都有可能係同兇手合謀嘅。我哋同時喺其中一棵富貴竹上邊發現到一條唔屬於陸振光，亦都唔屬於黃嘉敏嘅衣物纖維，推斷當時兇手係一刀劈落去，導致陸振光大量出血，然之後跣低，而黃嘉敏隨手攞個花樽掟向兇手嗰邊，花樽落地，其中有一棵富貴竹接觸到兇手嘅衣服，沾上咗衣服嘅纖維。呢一種衣物纖維經過化驗之後，證實並唔屬於陸振光同埋黃嘉敏擁有嘅。咁我哋就更加可以排除黃嘉敏係兇手嘅可能。其實我哋喺現場仲揾到一條染有血跡嘅手繩，經過 DNA 分析，血跡唔屬於黃嘉敏，亦都唔屬於陸振光，更加唔屬於我哋所講嘅第三者。點解呢？因為血跡唔係案發嘅時候染上去嘅，係舊嘅。但係 Ada，你哋應該有嘢可以做到喎。我哋可以將血跡上面嘅 DNA 送去 DNA 資料庫度做比對。如果呢個人曾經犯案嘅話，我哋可以將佢揾到出嚟。師傅啊，做咩？你有心事啊？你有心事咩？誒，好明顯嘅啫。你一有心事咧，塊面就會揦住，嗰二撇雞咧就會咁樣擁起嘅，係人都睇得出啦。係，你咪研究啊，我不蘇先啦。係，我哋問你啊，你上次啊，你咪同你老婆嗌交嘅，你阿媽咪啊，好似唔知出啲咩招搞翻掂嘅。喂，
到底係咩招啊？孖棟同阿嫂鬧交咩？你咪理啦，你答我先啦。我老媽子咧就出咗一招，係啊。不過師傅唔好誤會，係招式嘅招。嗱，你明㗎啦，雞髀係打人牙較軟㗎嘛。咁我老媽子梗係唔會出雞髀咁簡單啦，佢直頭出九大簋，哇！又花膠啦，又鮑魚啦，仲有海東星添啊！嗰餐和頭酒咧真係和味咯，食到我嗰個衰婆咧嘴舐舐，咩氣都順翻晒啦！哎呀，我個新抱啊，乜嘢山珍海味未吔過啊？呢招搞佢唔掂㗎。喂，師傅，咁呢招都搞唔掂，我真係冇辦法㗎喎嚇！喂，七心，你好你好，點啊？風濕腳又發作啊？啊！嚟坐低先講，慢慢。哎呀，我隻風濕腳就冇嘢，不過諗住搬咯，咪過嚟買支藥酒。第日咧山長水遠我都可以自己捽下啊嘛，唔嚟得咯。明白。咦係喎，你之前住嗰度蝶華樓，發展商咪話成棟買起佢？喂，聽聞賠得幾好喎，咁你第日咪可以坐的士過嚟我呢度咯。賠得好就係啦，我可以喺呢區度買過間，咁咪自己躝過嚟你醫館度咪好容易咯。自弊唔係呢？第日逼住我搬去冇雷公咁遠啊，點嚟啊？你話我幾折墮啊？幾十歲人住又唔食多個。冇嘢嘅。慶叔你喺度就啱啦。邊個啊？邊個嗌我啊？梗係俾你揾笨嗰個七嬸啦。我幾時又揾過你笨啊，七嬸？乜唔係啊？當其時啊，如果你唔係話氹我買你層樓啊，平3萬蚊俾我啊，我就去買隔離嗰條街嗰間。咁就唔使而家咁瀨氣啦！哇！鬼知當年有今日咩？啊！你真係賴得就賴，你真係。好啦，七嬸，我又去攞幾支鐵打酒俾你，你喺度等我一陣嚇。喂，點啊，雲姐？咁晚啊？你是但求其買啲啦，求其咪即係買啲肉買啲菜咁啦。唉，你理得我想點整啊？我想整為和頭酒，啊，因為你發版啦，啊冇嘢啦。總之啊〜你求其買啲上嚟擺低就得噶啦，啊，係咁啦，聽日你嘅 schedule 真係排到密晒噶啦，梁生嘅期真係試唔到入去啊！但係上次梁生介紹嗰個盤咧係可以傾下㗎。咁啦，你約佢今晚8點啊。OK， 我問下佢得唔得啊？好 Sir， 你今日早放工啊？我工作效率高啊嘛。其實我特登早啲搞掂啲嘢，上嚟接你。今晚我哋食餐好嘅好冇？我今日好忙噃，不如你陪我食漢堡包？好啊。其實再好食嘅嘢咧，都有食厭嘅一日嘅。可以揾到一個日日陪你食嘢、食唔厭嘅人，先係最難得。但係呢個人可以係你阿爸，又可以係文文㗎喎。我個人比較貪心啲，仲要加埋你先夠。咁為咗滿足你嘅貪念，翻屋企食啦。我本來諗住我哋今晚撐台腳嘅喎。文文今日上畫畫班啊，我應承咗翻去睇啲畫。原來文文先係最緊要。但我一樣都好貪心嘅喎，一樣要有你先夠喎。入嚟啊 ，Eva， 約咗梁生今晚8點。Sorry 啊，你幫我改約聽日啊。但係你聽日嘅 appointment 已經滿晒㗎啦喎。我工作效率高，實騰到啲時間出嚟嘅。OK。爹哋媽咪，文文，係。媽咪，好啦。點解啲功課搞掂未啊？你？搞掂啦。嘿，你哋翻嚟啦啊！係。今晚好好餸啊，不過要等多少少時間。雲姐冇煮埋啲餸先走咩？哦，佢有啲事啊。都係我衰啦，話咗唔翻嚟，轉頭又翻嚟食，搞到你。聽見你話同阿Eva一齊翻嚟咯，直頭想搞個 party 添啊！好啊，係咪真係開 party 啊？你一直掛住玩。陣間啊，又有鮑魚又有花膠啦，仲好食過開 party 嗰啲雞翼薯條啊！我中意食雞翼薯條多啲。係啦。咦？你好似有嘢要俾我睇嘅噃。係啊，我今日畫咗一幅水彩畫，我俾你睇啊。好啊，嚟。你估下我畫咗啲乜嘢？花？係。你睇下電視，我好快。阿爸啊，失驚無神，點搞花膠鮑魚啊？好易啫，加啲海味鋪啊，整定晒㗎啦嘛，有即食包裝㗎嘛。唉，知你話節人翻嚟喎，唔知你掂唔掂㗎嘛，所以咪整定餐和頭酒幫你補杯嘅。
咁依家我哋冇嘢啦。何止冇嘢啊，仲係你好嘢添啊！咁快氹得掂 Eva 啦，係嘛？又幫你。爹哋，你都入嚟睇我幅畫。你又去一家溫馨下啦，我搞掂啦，嗌你出嚟食嘢啦。唔該晒爸。爹哋。嚟啦！點啊？大作有冇我份嘅？有啊。入嚟啊！好 Sir，寶哥，送俾你嘅嚇。哇！去澳門玩2日啫，唔使手信啦。唉，橫掂過大海飲喜酒，船飛酒店都去咗啦，都唔爭在啦。咁多謝晒啦！難得個仔咁乖，咁陪你去飲，咁使啲錢使得開心又冇所謂嘅。真唔係我自己賣花讚花香，我仔真係好乖㗎。佢讀醫嘅功課已經好忙㗎啦，仲肯抽時間陪我呢個老嘢。老 Sir，入嚟。誒，阿超哥。你叫邊個超哥啊？咁啊，梗係叫你啦！我哋出邊成棚人啊，先得1盒豬肉乾，阿 Pro Sir 一個人就有2盒。哇！你咁大細超，仲唔係超哥啊？睇開啲啦！你第日坐咗 Pro Sir 個位，我送夠你4盒都得。嗱，我記住你講咩㗎？你唔好咁早退休啊！點啊？係咪出咗 report 啦？係啊，條手身上面嘅舊血跡咧，已經做咗 DNA 比對翻嚟啦。喺警方嘅 DNA 資料庫入邊咧，揾唔到呢一個 DNA 嘅樣本記錄。即係呢個人冇犯罪記錄啦。咦？呢個淘寶咁熟口面嘅，幾時見過咧？你見過？喺邊度？諗緊。上次個神棍祈福大會，咪有個女人食咗毒鼠強自殺死咗嘅？嗰個女人個名叫做李月娥。係，佢嘅 DNA 圖譜我跟嘅，同呢個非常之相似。多謝，唔該。呢兩組 DNA 嘅基因有22對染色體係相同，即係話佢哋係嫡親關係。而佢哋最後一對染色體都係 XX， 即係證明佢哋係兩母女。個阿媽上次去過光明居士嘅祈福大會，跟住自殺；個女又去過呢個光明居士嘅神壇，跟住漏咗條手繩。根據我哋嘅推斷咧，李月娥嘅自殺係針對住光明居士。阿女攞住把刀去劈條友，會唔會係幫阿媽報仇？Pro Sir，你點睇啊？仲有好多個可能性，不過首先要揾到李月娥女出嚟先。咩得名啊？唔該。佢咪沈師奶咯，咁佢係咪有個女㗎？係啊，叫柏芝啊，佢好靚女㗎，仲係好孝順添啊！咁你知唔知沈柏芝而家喺邊度？喺將軍澳咯。將軍澳邊度啊？將軍澳墳場啊！唉，佢3年前已經自殺死咗啦。講起佢兩母女啊，真係心噏啦。我同佢哋做街坊啊10幾年啦，睇住柏芝大，白頭人送黑頭人喎。沈師奶啊，仲係寡母婆手女添啊！你話佢嘅打擊幾大啊？呢幾年啊，屈下，咪屈到生 cancer 咯，捱唔住咯，咪自己了斷咯。唉，真係陰公。咁你知唔知道3年前沈柏芝點解要自殺？連沈師奶都唔知啊，我哋鬼知咩？咁沈師奶仲有冇啲親戚啊、屋企人之類啊？全家都死晒啦，仲邊度有親人啫？其實咧，最慘咧都係柏芝個未婚夫。未婚夫？佢哋兩個咧都準備結婚㗎，貼都派埋㗎。點知柏芝啊突然間自殺死咗喎，紅事啊變白事，講起嚟啊真係心噏啊！沈師奶屋企嘅嘢已經搬晒翻嚟咁滯㗎啦，你咪有料到？咩啊？點啊？你哋嗰邊咩情況？我哋問翻3年前負責沈柏芝自殺單 case 嘅環頭夥計，話3年前沈柏芝跳樓自殺係冇留低遺書，亦都查唔到佢自殺嘅原因。當時只係當一般自殺案處理。佢仲話好深刻印象，當時沈柏芝未婚夫周永強陪住沈師奶一齊去認屍，仲喊得好傷心。根據當時嘅記錄，周永強留低咗手機號碼，我哋打過去，但打極都唔通，去埋佢報嘅地址都刮唔到佢，隔離鄰舍都話佢成個月冇蒲頭。無端端人間蒸發，呢個周永強的而且確有可疑。外母同居士有仇，女婿代佢出頭唔出奇啊！我都 check 過周永強冇出境嘅記錄，除非佢用非法嘅途徑着草啦。就算喺香港，一時3刻都好難查到佢匿喺邊。冇實質證據，有申請唔到通緝令。有乜計刮佢出嚟咧？呢幾張相可能會俾到新嘅線索我哋。有啲咩特別？咩特？大家睇下相上邊嘅日期，係由2007年至到去2010年，連續4年嘅2月28號。應該係咩相識紀念日，又或者是大家滾生日之類。睇啲相個背景，好似係同一笪地方嘅。4年嚟去埋同一笪地方，呢笪地方對於佢哋嚟講應該有特別意義啊！
周永強會唔會就匿埋嗰度咧？咁首先就要揾到呢笪地方喺邊。呢批相嘅背景有唔同嘅地標，你試下綜合晒出嚟，或者可以鎖定呢笪地方嘅範圍。個背景係座山，睇嚟地勢都相當高。我試下比對一下香港嘅山脈先。背景係馬鞍山，拍攝嘅位置應該係牛押山。富哥，你肯定？我以前教過地理噶嘛。哦，唔係，係中學代課啫。講翻牛押山啦，牛押山咧就係馬鞍山嘅副峰，位於主峰馬鞍山嘅北面，兩個山峰相對，形成馬鞍嘅形狀。阿超哥啊，呢度淨係影到個山頭嘅啫喎，你咁樣睇得出嘅？其實我唔係認到個山頭嘅，我係認到呢一棵植物同埋隻蝴蝶。Ken， zoom 睇啲張相睇。OK。咦？呢棵係竹樹嘅品種嚟嘅噃。你讀過 botany 你實知㗎？唔知嘅喎，咁多品種，尤其是係本地土生品種啊，連啲 professional 啊隨時考起佢哋啊。棵植物咧就叫光托若竹，蝴蝶咧就叫做柏含龍蝶。寶哥啊，你讀過 botany 嘅咩？冇啊，我冇讀過植物學。不過以前咧就幫漁護處做過郊野公園導賞員，識少少咁啦。光托若竹咧係柏含龍蝶嘅宿主，係香港獨有嘅品種，亦都係香港原生嘅竹類之一。只係喺馬鞍山、太平山同埋大嶼山先有嘅啫。其中咧繁殖最多咧就喺馬鞍山。唔該晒你，寶哥。唔使客氣。寶哥，繼超哥之後咧，你又有個新花朵啦，叫做白寶哥。即係周身都係白寶咁解啊？鬼妹仔出唔晒喎。其實咧馬鞍山咧仲有一種植物咧，就好獨有嘅，叫雙蓋蕨。嗱，呢一種雙蓋蕨。喂，咩燈鈴啊？唔該。前面個石頭好熟口面。係相裏邊嘅石頭。係呢嚿。警察，你係咪周永強啊？我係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，而家懷疑你同一宗企圖謀殺案有關，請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。周永強，喺本年2月8號，你係咪喺元朗紅泥村一間村屋企圖謀殺陸振光，即係光明居士？係，我殺佢係睇天行道。點解你咁講呢？個禽獸強姦兼勒索我未婚妻啊！究竟件事係點嘅？柏芝係我未婚妻，好愛佢。我對伯母好似對我親生阿媽一樣。3年前，我哋本來可以開開心心咁樣成為一家人，點知我同柏芝準備結婚，喺派帖嘅第2日，佢無緣無故自殺死咗啊！我諗極都諗唔明，柏芝一向都樂觀嘅，我諗極都諗唔明點解要自殺啊！我本來有一個好愛我嘅老婆，但係一日之間咩都冇晒，係最慘嘅都係伯母。伯母好辛苦先至湊大佢，仲捱到生 cancer， 到發現嘅時候已經係末期冇得醫。上個月伯母諗住返鄉下養病，我去幫佢執行李，順便執下間屋，點知無意中就發現咗柏芝本日記。就係頭先你拎住呢一本。終於知道點解佢要自殺。佢3年前以為自己撞鬼，就揾咗嗰個神棍光明居士幫佢驅鬼轉運，點知俾強姦咗。個衰人仲暗中偷影咗佢啲裸照，用嚟勒索佢。柏芝係受唔住啲壓力，所以自殺㗎。咁點解你當時唔報警啊？本日記咋，入邊得幾隻字，人又死埋，可以告得佢入咩？所以你就決定親自替柏芝報仇。伯母知道我想去殺嗰個衰人，佢叫我唔好。佢喊住咁樣求我，佢叫我算數。佢仲話佢冇咗個女啦，佢唔想冇埋我半邊仔，叫我返大陸幫佢安排養病嘅地方。我喺大陸返嚟香港，先知道伯母
喺神壇面前自殺。後嚟我睇翻伯母留俾我嘅信，原來佢特登調走我㗎。沈師奶想用自殺嚟控訴光明居士。伯母知道自己就嚟唔得，所以佢就喺神壇面前當眾食咗成棍開俾佢嘅平安包，毒發身亡，以為啲警察可以拉人告佢謀殺，又或者可以警惕下其他人，等個衰人唔可以再扼神滅鬼去傷害其他人。點知個衰人冇事啊！伯姊同埋伯母就咁死咗，所以我決定我一定要殺死個禽獸，為佢兩母女報仇。我哋閂門㗎啦，聽人嚟講，我等唔到聽日。記唔記得呢條平安手繩？唔記得喎。係你派俾善信嘅平安手繩，會驅邪治鬼、平安大吉嘅平安手繩。你就係用佢嚟呃我未婚妻，然後強姦佢，害死佢。仲未記得？我未婚妻沈柏芝啊！我唔知你啱唔啱啊！我殺咗你！我知道嗰個咩天眼少女係無辜，個衰人已經死咗，白芝同埋白母應該得到安息，所以我走咗，唔使再問啦，我認罪，係我殺死光明居士。喂，係我係，好啊，唔該。咩頭？醫院啱啱打電話嚟。話陸振光已經醒返。你講乜嘢啊？佢衰人未死？冇，點解？冇可能。Madam，阿 Sir， 真係唔該晒你哋，幫我捉咗個想殺我嘅傻佬。所以話咧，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。若然不報，時辰未到。我今次大步攬過啊，得我做得好事多啫。乜呃神騙鬼、強姦勒索都算係好事咩？阿 Sir， 你唔係講我係嘛？我可以告你誹謗㗎喎。唔係我哋講嘅，幫你做妹嘅潘師奶已經將你衰嘢爆晒出嚟，而且周永強亦都指定你強姦佢未婚妻沈柏芝。仲有審判資本日記寫得一清二楚，話你唔單止強姦咗佢，仲影咗啲攞住勒索佢。阿 Sir， 乜日記可以攞嚟做證據嘅咩？如果得啊，你入嚟踏咗我啦！我係病人，我係受害者嚟㗎，唔好喺度亂噴口水啦！我要休息啊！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會再請你翻協助調查，係咁。好行家唔送啦！阿 Madam， 前世因今世果，積福陰勿蹉跎，唔好亂咁冤枉好人啊！咪行街都會仆親。你Henry揾你啊！你Henry揾你啊！喂，爺爺，我到咗啦，仲未做完嘢啊？就得啦，2分鐘。好啦好啦，我等你。黃嘉敏，你唔好咁啦，你嘅傷好翻晒，要出院噶啦，快啲換衫啦。到底有冇人嚟接你啊？咩事啊？高德忠，精神科嘅醫生睇過佢，話佢今日可以出院。我晏晝1點鐘已經幫佢執好晒嘢，但係佢到而家都唔肯走，又唔知有冇人嚟接佢喎。佢唔係應該有社工跟開嘅咩？我都諗住聯絡社署嗰邊啲人㗎啦。Hi， 黃嘉敏。不如咁啊，我叫你做敏敏，你要我做 Mandy 啊。係喎，呢度冷氣真係好凍啊！嗱，你褸咗件衫先啦，冇咁凍㗎。
使驚啊，冇事啊，冇事㗎啦。不如我幫你執嘢翻屋企啊？唔翻，居士咧？居士佢仲要留喺醫院留醫，佢話叫你翻屋企先喎。唔翻。冇事㗎啦，你信我啊！不如咧，我幫你換衫先，跟住送你翻屋企啊！你係你揾你啊！你係你揾你啊！你係你揾你啊！爺爺，哇！你嗰2分鐘都串場啊！唉，sorry 啊，我陪唔到你食飯啊！我而家咧要送黃家敏翻屋企。喂，天眼少女啊，送我翻神壇？係啊。喂，一齊啊！我車你哋翻去咪得咯。哇，好嘢噶咯噃，要瞓覺噶啦，敏敏。嗱，不如咁啊，你話幫我聽你間房喺邊度，我幫你攞啲行李入去。咁入房，我唔去啊。點解啊？房有鬼，我唔去啊！咁有趣嘅，入去睇下。敏敏啊，嗱呢個世界咧冇鬼嘅，你唔使驚。至多我陪你入去啊！我都陪你入去。嚟嚇！冇事啊，冇嘢啊。係啦。點會有鬼啊？自己。嗰度有。嗰度？邊度有啊？冇錯啊！就係嗰個出嚟㗎！哇！真係咁猛啊 ，Mandy， 小心啲啊！呢塊鏡一定有古怪。爺爺，試下再撳張凳。其實呢一塊鏡根本就係一塊單面嘅反光玻璃。但簡單啲嚟講，呢一塊鏡嘅前後面個光學性質唔同，所以喺特定嘅光線之下咧，一邊就透明，另一邊就好似塊鏡咁。根本咧，有人咧就將呢間房嘅燈光啊校到最暗嘅，跟住咧就設計咗機關喺度嚟嚇阿敏，等阿敏以為成日喺度見鬼。真係太過分啦！唉，咁都得啊！咁我都識得驅鬼啦嚇。驅鬼。喂，嘿，做咩你？係啊，飛啊咪事啊，飛啊咪事啊！你做乜嘢啊？着緊衫先啦！驅鬼要除衫㗎。呢度根本冇鬼啊！你唔使咁做㗎。姐姐，驅鬼要除衫㗎。傻妹嚟㗎。敏敏，你係咪曾經懷過孕啊？嚇！我意思即係話，你係咪曾經生過 BB？BB 好恐怖㗎，好得人驚啊！係魔鬼怪嬰，好恐怖！我唔要 BB， 唔要 BB， 要 BB， 魔鬼怪嬰，要 BB 啊！我哋幫黃家敏做活體取證，佢肚皮上之所以有癌震紋，係因為佢曾經生育過，生過 BB。睇法經手人都陸振光啦，呢個人真係好過分。黃家敏佢有自閉症。哇，Madam，乜好似冤魂不散咁㗎？咁得閒嘅，香港啲賊你捉晒，去做嘢啦！我一定會做嘢，我一定揾到你嘅犯罪證據，將你繩之於法。你噏乜啊？我係良好市民嚟㗎，亂咁屈人會作孽㗎。作業哥係你啊！我哋幫黃家敏做過詳細嘅檢查，根據佢子宮頸嘅形狀同埋盤骨肌肉嘅變化，我哋確實佢係懷孕過，而你好可能就係曾經侵犯過黃家敏。嗱，你唔好噏得就噏啊！你乜水啊？
你知幾多？就算阿敏真係生個 BB 啊，唔一定我就係經手人㗎。家陣啲靚妹啊，四周圍 WeWe 㗎啦。就算我真係搞過佢啊，可以係大家你情我願 happy 下嘅啫喎。繼續撐啦！你都信天有眼㗎，你唔得戚得幾耐㗎？睇下點？其實你係想知道邊個經手好易嘅啫，去醫院查佢幾時生個仔咪得咯。查唔到啊，一係直接去問阿敏。啊，唔得唔得，阿敏淨係同我結緣，淨係信我嘅啫。一係我幫你哋問下佢。嗱，作為一個良好市民咧，應該咁做嘅。唉，今日天氣真係幾好啊！啊，啲空氣真係新鮮。索多幾啖啦，如果唔係將來冇機會。咁我要信你啦。我姨得真係有鬼啊！等沈柏芝個兩母女上碾鬼死個神棍。我信天網恢恢嘅。我都信惡有惡報，不過唔知時辰幾時到啫。啊係啊！你哋有冇 check 過醫院睇下有冇阿敏生產嘅記錄？我哋已經 check 勻晒全港9新界私家嘅公立嘅，甚至乎診所都 check 過，都冇黃家敏生 BB 嘅記錄。睇嚟都係神壇嗰度生㗎啦，佢明知我哋查到啲咩先咁口響嘅啫。如果真係生過，只要揾到個 BB 一驗 DNA，個神棍就走唔甩。問題係去邊度揾呢個 BB 啫？嗱，上次有提到 BB 咧，阿敏就成個人震晒，驚到不得了，咁所以咧，佢亦都冇再問落去。而家係咪社署跟進緊佢個 case 啊？而家社工咧幫手安排緊佢入住中途宿舍。嗱，聽日咧我會同 Ada 一齊幫佢手執行李。咁都好嘅，嗰個神棍就嚟大搖大擺出院啦，唔可以俾佢繼續黐住個神棍。嗯。聽日咧就會有社工接你去宿舍住。我唔想去啊！唔好咁傻女啦，嗰度好好噶，黎姐好近我仲可以成日嚟探你添，唔好咩？食嘢。哎呀，姐姐你做乜嘢啊？好肚痛啊！我想去廁所啊！我扶你啊！好啊，我扶你。小心啊嚇！哦。哎呀，好痛啊！小心小心。好。飲湯。姐姐佢會唔會有事㗎？你應該冇事嘅。姐姐佢做咩事啊？我都唔知啊。我頭先啱啱喺裏邊生咗個 BB 啊！你頭先話肚痛，就入去生咗個 BB 啊 ？BB， 而家點算啊？我生咗個 BB 啊！係魔鬼怪嬰啊！我都好驚啊！姐姐你唔好驚，咁而家點算啊？我好驚啊！點算？我知，走去邊啊！我哋點樣處理呢個魔鬼怪嬰啊？撞咗佢！撞咗佢！去後山嗰度撞咗佢！走！唔使驚，撞咗佢就冇事。唔使驚，撞咗佢就冇事啦。撞咗佢，唔使驚，撞咗佢，唔使驚，撞咗佢，唔使驚。喺呢度，喺呢度撞咗個 BB。係啊，呢度呢嚿石頭，我認得呢嚿石頭啊！唔使驚，撞咗佢，呢度有驅魔種子，神明保佑，鎮住魔鬼怪嬰。撞咗佢就冇事噶啦，唔使驚。呢度有驅魔種子，驅魔種子。係啊，呢度有驅魔種子，撞咗佢就冇事噶啦。不如我同你一齊掘啦。Mandy， 唔好再滾啦！
Madam，阿 Sir， 有咩事啊？唔係咁好嚟接我出院係嘛？係就係嚟接你，不過係接你翻差館啫。我哋要正式拘捕你。咩事啊？喺你神壇後山發現一副 BB 嘅骸骨。咁咪點啊？驗咗副骨未啊？你哋一驗咪應該知道個 BB 出世就死咗㗎啦。想告我非法處理屍體啊？唔關我事㗎，要拉去問啦。係佢親手埋咗個 BB 㗎，我由頭到尾掂都冇掂過㗎。你係冇掂過個 BB， 但係你掂過黃嘉敏，你強姦咗佢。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，你涉嫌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，而家要正式拘捕你。唔係事必要你講，除非你想。我係咩頭？你話告啊告啊！邊個我強姦佢先？個死妹真癲㗎！佢講你又信？唔係阿敏講嘅，係你自己講㗎。我幾時講過啊？你俾周永強斬傷入院之後，我哋取咗你血液樣本進行 DNA 化驗，我哋在嬰兒嘅骸骨裏邊取咗 DNA 作出比對，我哋證實 BB 嘅親生爸爸就係你。你真係好事多為，依家天有眼，你仲唔幫自己驅邪驅鬼、趨吉避凶？你哋最多咪告我衰十一。喂，我識法律㗎，頂晒籠判我坐5年，扣埋假期3年咧，我出翻嚟有一條好漢。你唔止坐5年啊！你講嘢啊！你所犯嘅罪行一經定罪，係會終身監禁。給推敲，給推算，決意將推翻。疑惑靜待日後，尋事實未晚。就地目擊他，越走近越變差。事實在分岔，重重謎團連環試態，千種心理見解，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。未及目擊他，用實驗做推翻，沒漏洞偏差，仍能尋回還原狀態。可分析去拆解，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？